Hello，好耐冇見，我哋有一段時間冇出片啦。今次呢，我哋有一部好特別嘅機想介紹俾大家。佢係嚟自 Lenovo 嘅微型主機。佢有咩咁特別呢？就係你見到佢多咗個 mon。佢呢個 mon 你可以見到佢係可以180度轉嘅，而且呢，佢仲可以直接用 Touch Mon 嘅方式去控制呢部電腦，係咪好方便呢？其次呢，我哋去睇一睇佢後邊，打開個蓋，你見到佢係一個好細心嘅設計。掹開條槽，只要你將所有唔同嘅線，好似 USB、HDMI 線等等插晒落去之後呢，然後撳返落去，咁啲線就好整齊咁放晒喺入邊啦。然之後將個蓋冚埋，就見唔到啦。究竟呢部機仲有咩其他好嘅用途呢？轉頭話俾大家知。好，鏡頭一轉，大家就見到我哋呢幫部電腦駁咗個 mon 啦。我仲拎埋支觸控筆出嚟呢，做一個示範。點解要咁做呢？其實係想話俾大家知，呢部機嘅功能呢，主要係攞嚟做開會用嘅。其中一個方法就係將部機同個 mon 進行同步。點解要咁做？因為你可以喺部機度專心咁進行示範，而你嘅同事或者客人就可以喺個更大嘅 mon 度去了解你想表達嘅信息。究竟點先可以開啟到呢個功能呢？其實好簡單，只要撳呢一個位置，然後點擊同呢個屏幕同步，咁就可以㗎啦。你可以見到呢，我哋依家喺個細 mon 度做嘅任何動作，同個大 mon 呢係一致嘅。係咪覺得呢部機好實用、好正呢？鍾意呢段片嘅朋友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啦。下段片見啦，拜拜。